建立一個 infrastructure， 建立一個 condition，去讓呢一類型嘅，譬如話文化項目類型嘅事情可以喺公共空間發生。一路以嚟都對文化藝術都有興趣嘅，所以就係到而家開始嚟到下邊做研究各樣嘅時候，就將我嘅興趣同埋專業結合埋一齊，咁就開始去做呢個文化建築嘅研究咁樣咯。我覺得好好玩嘅，因為我哋其實各自都有我哋嘅專業，所以其實喺呢個 project 入邊譬如話我哋遇到有音樂 programming 上面嘅問題，咁即刻會走去問 Irene， 跟住遇到有啲嘢關於設計嘅喎，咁佢即刻走去問 Vera， 跟住之後可能其實譬如話同個場地傾開，佢話唔係喎，我哋好想知道關於impact measurement 呢樣嘢喎，咁就走去問唔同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嘅好organic 嘅一個組合。呢個 project 其實係想點樣將對於我哋既定聽古典音樂或者體驗古典音樂嘅呢個方式咧，點樣打破，將呢個古典音樂去帶到去公共空間，俾唔同社區唔同嘅人士去享受啊嘛。咧我都一路係喺文化創意界別嘅工作，係以音樂居多啦嚇。咁嗰個挑戰首當其衝就當然係年輕嘅音樂家啦，因為佢哋面對一個入行嘅挑戰先。咁但係好多已經係在職嘅音樂家咧，其實都會面對唔同嘅問題喎。咁而喺佢身邊咧，其實有成個嘅生態圈圍繞住佢嘅，包括佢嘅代理人啦，可能係節目策劃者啦、場地啦，再去到推廣、去到教育，其實所有嘢咧都同呢個音樂文化佢嗰個發展係好有關係。好多香港嘅一啲社會創新項目咧，其實佢哋都面對住一個好結構性嘅問題。就係個資金咧係好難去持續嘅，希望可以用一個更加持續嘅方式咧，去令到機構做嘅好事係得以數據化啦，同埋係可以呈現出嚟，咁就從而透過呢樣嘢咧，可以吸引社會上面更加多唔同嘅資源啦，去支持呢啲項目，等佢哋可以有一個即係更加持續嘅模式咧，咁樣去推進咯。即係呢一個項目入邊，我哋想去培育嘅一班藝術家，佢哋喺經過呢一個項目6至9個月，唔係淨係 focus on 佢哋喺個音樂上面嘅成就，而係可以培育佢哋成為一個 creative 嘅 musicpreneur 或者 entrepreneur 咁樣。係啊，開頭嘅時候會騰雞啲咯，太多 uncertainty。我哋其實有做各種唔同嘅活動各樣啦，但係其實係啦，咁其實係冇見過咁多大場面。通常你話如果有驚險嘅嘢，都係突發事件啦。係啊，可能會係突然間話，我哋可唔可以褪前褪後啊？係唔係真係將張凳褪前褪後咁簡單？我哋係成個 setting 或者musician 上落台位諸如此類。確實亦都係當我哋出去面對更加多唔同嘅發展商，我哋會睇到，甚至乎一個大機構入邊，佢有唔同嘅部門，有唔同嘅人，佢哋嘅 concern 係會有唔同嘅。咁所以係咯，亦都係我哋自己嘅學習過程，究竟喺好多細節上點樣 align 唔同嘅持份者嘅需求咯。同埋我記得有另外一位 musician 咧，佢就講咧話佢冇諗過成件事咁專業，其實係有少少令到佢咧覺得係好被重視嘅呢種感覺，即係有咁 professional 嘅團隊去支持，令到佢哋有機會去做呢個表演。我好記得有一次個觀眾咧就講話，哇！我冇諗過咧喺商場入邊可以聽到呢一種質素嘅音樂。跟住之後咧個 set up 佢覺得係好創新啦，即係冇諗過會有呢一種嘅舞台嘅 set up 啦。呢啲咧都係佢平時去商場或者公共空間唔會體驗到嘅一啲感受咯。其實成個 project 我覺得最大嗰個意義係通過呢啲碰碰撞撞、跌跌撞撞嘅時候，去知道究竟每一個
細節，打破思想上面嘅界限啦。即係因為其實唔同嘅持份者都會有唔同嘅 expectation 啦。原來可以再加埋有空間嘅締造啊，再拉近距離啊，再突破一啲表演模式、唔同場景、唔同對象呢啲合作咧，其實係可以一係就 migrate 去另一個 art form， 一係就係 cross disciplinary 嘅合作都係得嘅。咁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創意所在啊嘛。從我哋嘅專業層面去真係知道啊，城市發展或者城市空間設計，真係一個充滿複雜性嘅專業啦。咁但係其實原來有一個平台，亦都好多謝，特別鳴謝ORKTS 有一個平台去讓呢啲唔同嘅input 擺埋一齊嘅時候，係咯，係得到好多好有趣嘅火花。